好，咁我哋去到第六課啦。第六課呢，咁就係統計啦。咁首先呢，第一條呢，佢就問你啦，最後一個區間嘅下組行 class limit 得乜？好啦，咁首先第一樣嘢，咁我哋就要睇睇咩叫做 class limit 啊，即係組限啦。嗱，因為呢，佢其實同組界唔同喎，即係個 limit 呢，其實就係指嗱，我哋首先望一望最尾嗰個 group 啦，41至45啊。嗱，咁個 class limit 組限呢，其實就係指41同45，所以呢條答案係 boy。咁有啲同學會諗啊，喂40.5或者45.5，即係嗰個叫咩啊？嗰個咧叫做組界 class boundaries。嗱，兩樣嘢唔同嘅嚇。咁所以咧，基本上就係一個背書嘅題目嚟嘅。你有記得你就識做，唔記得你就做錯。